嗰啲度咧，咪入嚟嘅咧，我都唔知發生我哋去呢度探險咩？開估啦！其實我哋係去咗一個歷史悠久嘅鹽礦，距離 Krakow 市中心大概係半個鐘頭車程㗎咋。呢個鹽礦由13世紀開始開採，直至1996年之前都一路生產緊食鹽㗎。不過喺見到鹽礦嘅廬山真面目之前，首先要落380級樓梯先。都洗濕咗個頭啦，咁就 here we go 啦。仲有超多，係咁喺度轉，我覺得有少少暈啊！好傷膝頭啊！呢件事。終於到達 Level 1啦！導賞員話用電筒照入去係睇到透明㗎。呢個係 pure salt， 可惜影唔到效果，但係睇落真係好神奇。成堆鹽啊！頭先冇講住。佢哋頭先叫嗰啲白色叫做 cauliflower， 即係椰菜花。我都唔想講，但係自從頭先佢講完咧，呢啲叫做 cauliflower， 我就覺得好似成埲牆喺度生晒花柳咁啊！我頭先舐完啲花柳，摸下佢個鼻唔會有好運啊！後尾先見到隔離有個牌寫住唔摸得，好彩我唔夠高啫。揾到同一個種族啊！邊個啊？係咪所有人見到窿都要掉啲銀仔？最後好似有，我就覺得個10p 同20p。到底我有冇掉個銀仔落去許願呢？繼續留意 Krakow Part B 2.0。